今輯呢，就講一個比較有趣嘅話題，就係我哋點樣去揀小提琴老師啦。揀小提琴老師呢，有好多種方法嘅嚇，你可以網上面揀啦，而睇下老師嘅經驗啦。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呢，就係朋友嘅介紹，因為佢嘅小朋友學過而你又可以透過個家長，即係你嘅朋友啦，知道嗰個老師嗰個教學嘅方法係咪適合你嘅小朋友。有啲老師咧就非常之嚴嘅，就嚴師出高徒，但係咪個個小朋友都可以受得住呢？係咪？尤其是細嘅小朋友，有可能你即係嚴肅少少，佢就已經喊晒，咁根本都學唔到啦，係嘛？咁但係有啲小朋友呢，你唔夠嚴肅呢，佢上堂喺度玩嘅喎，佢成日都學唔到嘢嘅喎。另外呢，就係家長嘅態度呢都好重要嘅，即係話你想個小朋友學小提琴係開心識下知道就得啦，定係你想佢真係拉得好？即係直接啲講，你係想佢考試，你想佢比賽呢？依家你知乜嘢都係專業啦，你學羽毛球，你學乒乓波，你都請個專業教練翻嚟啦，係嘛？咁小提琴當然一定係專業嘅老師啦。咁呢個就係家長方面你要考慮噶啦。好啦，講翻我自己，如果係細嘅小朋友呢，我都係傾向於呢係鼓勵性質，最緊要呢就令到佢有興趣。一個好貼身嘅例子就係我以前有個學生呢，我每次上堂呢，同佢拉咗少少嘢之後呢，我就會同佢一齊去聽 CD 噶啦。咁佢家長又唔介意。咁呢個學生呢，佢就好勤力，佢自己翻去聽完 CD 之後呢，就自己喺屋企練嘅咯。咁其實我真係唔係教咗佢好多嘢，咁但係呢，佢個進步呢，反而係快過其他學生嘅。所以我覺得呢個興趣呢，都係好重要嘅。好，當你決定咗要學呢個個別班嘅時候，即係個別上堂嘅時候，咁你揾老師啦。咁當然唔同嘅老師、唔同嘅資格啱啲啱音樂學院畢業，有啲嘅管弦樂團拉咗好耐，甚至係管弦樂團嘅首席。咁當然佢哋收個學費係唔同啦。咁你話係咪一定係經驗老嘅老師就好，後生嘅就唔好呢？我又覺得又真係唔係嘅嚇。好多時啲比較有經驗嘅老師呢，佢都未必願意教啲太過初級嘅小朋友嘅，係咪？佢有可能本來已經教緊大學或者係音樂學院咁樣，而反而啲啱啱畢業嘅後生仔即係我哋叫做哥哥姐姐咁佢對小朋友有愛心啲，分分鐘即係對初學嘅小朋友嚟講呢，即係更加好啲嘅咁。但係呢樣嘢就唔係絕對嘅，有啲我知道有啲老先生對小朋友都好有愛心嘅，教啲初學嘅小朋友都好好嘅。咁呢個我都真係咁講，你要去了解多啲問下你啲朋友，因為通常都係朋友介紹㗎嘛，即係老師係咪？咁問下朋友佢嘅教學方法係點樣樣咁有陣時如果係老師願意嘅話，你可唔可以靜靜雞，即係朋友個仔學緊嘅時候，我去坐喺側跟旁聽5分鐘、10分鐘。不過呢樣嘢你要問咗個家長肯，問咗個老師肯，咁先再做呢樣嘢咯。咁亦都有家長會問啦，喂，個老師嘅技術重唔重要啊？咁我覺得呢樣嘢呢，對初學嚟講呢，就未必係咁重要。只要個老師，我覺得係音樂學院畢業，受過正統嘅小提琴嘅訓練嘅，咁佢應該由1級教到演奏級都冇問題嘅嚇。咁演奏級之上，如果你想技術更加高超，咁你當然要揾個技術好啲嘅老師啦。因為如果嗰首歌佢自己都拉唔到嘅時候，佢教你嘅時候變成就唔可以下下示範咯，又唔係話教唔到嘅，我知道。咁但係課初學嚟講，我覺得就係反而個係個愛心同個方法係重要啲。學下，你見到個小朋友冇乜進度，想轉老師喎。呢樣嘢呢，我覺得家長轉老師呢，要好慎重考慮。點解我會咁樣講呢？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分清楚，究竟係個老師唔適合你嘅小朋友，定係你嘅小朋友根本冇心機去學。如果你嘅小朋友冇心機學，甚至唔中意學嘅話呢，你轉10個老師都冇用嘅。反而你俾佢印象呢，就好似我唔得，咪轉老師咯，咪轉咯，喺度轉咯。咁唔係學小提琴喎，佢以後做任何事情呢，都會係咁樣樣喎。咁呢個係一個
非常之壞嘅影響嚟嘅。仲有一樣嘢呢，就係家長嘅態度都好重要嘅，即係平時家長喺學生面前，喺佢嘅小朋友面前對老師嘅態度亦都係好重要喎。嗱，有啲家長即係我依家叫做退咗休，我唔怕講。有啲家長咧對老師咧非常之冇禮貌嘅，好似俾咗錢咧就要提供服務咁樣樣嘅。嗱，咁樣咧嗰個小朋友佢其實佢都 feel 到嘅嚇，佢對老師唔尊重，佢對嗰件樂器唔尊重，即係話佢對學習亦都唔認真咧，佢都唔會學得好嘅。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唔係話我自己做老師，我覺得即係平時我哋做任何事情都係咁樣，家長要有個榜樣，話俾小朋友知呢個係一個嚴肅嘅事情。係咪？我哋對老師要尊重，咁小朋友有一個尊敬之心，有個 respect 對老師有個 respect，咁佢先至會信賴呢個老師，咁佢先至會聽老師嘅説話，咁先至會學得成，學得好嘅。好啦，如果你所有嘅嘢你都做齊，你 make sure 個小朋友係認真學嘅，你對老師嘅態度亦都係啱嘅，冇問題嘅。咁即係話個老師教學嘅方法就唔係好適合你個小朋友。喺咁嘅情況之下，咁我覺得你先至轉老師，而轉老師你要好小心同個小朋友講，轉老師嘅目的係乜嘢？唔係話之前個老師唔好嗱，就算個老師真係你覺得佢唔好，我覺得你都唔應該咁樣同小朋友講。你應該同佢講話之前個老師其實好好亦都好專業，不過呢，佢教嘅方法呢就唔係好啱你。咁我哋試下轉第二個老師，睇下啱唔啱你。咁就唔係話一路咁樣 keep 住轉，我頭先已經講過啦。如果 keep 住轉，其實就冇意思嘅。